Hello， 大家好，又我 Bear 啦。今期咧就係好耐冇做過嘅票選系列。今次嘅投票項目咧就係關於大家最接受唔到嘅副劇設定。咁我相信每個人心入邊咧都有自己真係完全唔 OK 嘅一啲嘅設定嘅。咁可能包括人設啦，或者係劇情啦，或者係整體嘅剪輯啦，或者成部劇嘅等等各方面咧，總係有一啲大家接受唔到嘅點嘅。今日咧我就為大家整理咗 Top 6嘅6個唔同嘅方面咧，係大家喺度投票去表達出嚟自己接受唔到嘅副劇嘅雷點。首先排第6嘅就係劇情設定離譜。咁有乜嘢劇情設定離譜呢？例如成部劇嘅邏輯係非常之嘅亂啦，亦都可以講係冇邏輯啦。咁呢一樣嘢我覺得同剪輯係有關係嘅，特別係太傅咧，有好多嘅剪輯咧都係跳通得好犀利啦，一時呢度一時嗰度咧有少少前文不搭後理咧，完全連接唔到嘅位係有好多嘅。咁其次咧就係離譜喺邊咧？植入式廣告，特別係某 G 某 M 推出嘅一啲嘅劇啦。有一啲劇咧廣告係多到令人覺得離譜嘅，我本人覺得真係有點太誇張，完全係影響到你嗰個觀感嘅，就係 vice versa 啦。留意到嘅係佢有非常多贊助，所以你有咁多贊助就有咩問題啊？就係你嘅廣告咧自然就要多啦。點樣硬性啊？無啦啦喺中間跳起音樂劇呢樣嘢，我真係佢哋到底喺度做緊啲乜？阿蕭，我唔係好理解，仲有嗰個泳池入邊，唔知點解你嗰個心口呢個位置係需要攞個卸妝嘅去幫你去卸嗰度嘅妝，你嗰度係有妝定係有啲乜嘢嘢你需要卸咗佢呢？ I don't understand。然後咧，仲有一個比較有趣嘅講法，就係話全世界都係同性戀嘅設定啦。想像不到嘅就係原來你身邊嘅所有人，大家都係基嘅。你嘅朋友、你嘅朋友嘅朋友、你嘅朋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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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包括你嘅爸爸、你嘅媽媽。媽媽好似少啲，你嘅爸爸、你爸爸嘅兄弟，佢大家都係同一個世界嘅人嚟㗎。可能某程度上咁樣咧，都會有影響到你覺得係有少少脫離咗現實嘅，即係大家都係講副劇咁，你以 BL 為主，我覺得係正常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嘅誇張到你兄弟姊妹全部都係嘅時候，的確會有啲太離地。呢樣嘢我理解，所以呢個咧都係非常之多有人去提出覺得有少少睇睇下就嘅程度嘅一個設定啦。然後排第5嘅咧就係俾人逆 CP 或者拆 CP 嘅，呢個咧都係本人嘅大忌，我是不能被逆 CP 的。例如最經典嘅就係《以心》嘅第2季。咁除咗呢一部之外，仲有 KK 夫婦入邊嗰一部嘅Season 2啦，都係啦，無啦啦出軌啦 ，end up 佢都係冇話被拆或者被逆或者點樣嘅。但係咧喺中間嘅一啲嘅出軌嘅行為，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就已經係一啲某程度上嘅拆 CP 嘅其中一個行為啦。另一個意思上面嘅拆 CP 咧，例如當時天上的雨本身咧碰朴穎之前，朴穎咧喺阿迪入邊咧係有佢另外一對嘅 CP 嘅，跟住之後咁啊拆咗佢個天上得雨之後咧，先有咗朴朴穎嘅，仲有啦 Leo Mark 啦，本身 Mark Ford 啦變成 Leo Mark 啦，呢啲都係拆 CP 啲嘅行為嚟。咁當然啦，你出嚟嘅新 CP 都有人會中意佢，但係佢舊 CP 依然都會有佢嘅支持者嘅。咁喺舊 CP 嘅粉絲嘅心入邊咧，就係覺得你拆緊我對 CP 啦，所以呢樣嘢咧係接受唔到，我覺得係情有可原，亦都係合理的。然後排第4嘅就係為虐而虐，呢一點我都係覺得不可以接受。即係有啲劇情明明你可以唔需要虐，但係你唔知點解夾硬要虐。例如戀愛2啦 Kimon 同埋 Copter 嗰個劇情啦，一路拖一路虐，都唔知佢喺度做緊乜，令到啲觀眾咧越睇越不爽。鼎鼎有名嘅《以心》第2季啦，佢嘅嗰啲劇情其實都係唔知點解要虐 PP 個角色啦，你虐佢好似虐緊觀眾啦，係咪？例如 Kim Porsche 入邊啦，第3對我最中意嘅解碼 CP 3少同埋何邪嗰對又唔知佢哋做緊乜，當然佢哋劇情線未豐富咁，所以你都唔知啦。咁但係又係為虐而虐啦。我好明白有一啲劇咧，你加入一啲劇情虐咧係可以豐富到你成個劇嘅。咁但係為虐而虐嘅點就係你可以唔需要咁樣做，但係你偏偏要咁樣做。咁所以呢個都係大家咧都係好唔中意、接受唔到一個點啦。第
第3名咧就係賣肉，非常之強調地賣肉。我覺得而家咧係非常之多嘅腐劇咧都係走緊呢一種路線嘅。其中一個最經典嘅例子就係戀戀不極星嗰個，真係不想再提了。我都唔知佢喺度做緊乜，而且佢就算係賣肉，佢都賣得唔靚，低俗又唔好睇嘅肉，單純地去賣呢樣嘢咧，唔係咁好嘅一個方向啦。咁而家的確有越嚟越多嘅腐劇咧都係走緊呢一種路線啦，因為之前可能例如 Kim Porsche 啊、外空啊，佢哋嘅床戲都拍得稍微開放啲啦，咁咧得到咗好多人嘅喜愛，多人去效仿呢一種行為咧，就想喺為自己嘅劇入邊加添多啲嘅肉。但係重點係點解嗰兩部劇或者嗰啲類型嘅劇可以成功，係咪淨係賣肉咁簡單呢？你要拍得靚，跟住你要配合到你個劇情，你個肉係合理嘅情況底下，嗰個肉咧只係豐富咗你成部劇，而唔係為咗去賣呢樣嘢而去拍。咁咧而家發現好多嘅我哋嘅 producer 搞錯咗個重點嘅，以為啲人係中意睇呢啲先去。身為一個製作劇嘅人，你係覺得有成功感的嗎？你留下來嘅名字就係佢係一部肉好多嘅劇，但係講唔出其他嘅 comment。如果淨係追求呢啲嘅，我相信都唔使睇你哋嘅，佢可以去睇某 G 某 V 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嘅需求噶嘛，係咪？咁使乜睇你拍嗰啲啫？係咪先？完全拉低咗自己行業嘅標準啦，同埋成個 quality 嘅。然後排第2嘅就係強行誤會。咁呢個咧，我覺得唔單止係腐劇上面嘅通俗設定啦，其他偶像劇好中意呢啲咁樣夾硬嚟嘅誤會嘅劇情啦，睇個誤會唔知點解解極都解唔開咁樣啦，到最尾嗰一集咧先至我原諒你啦，對唔住，一切都係誤會嚟㗎。咁我前面睇咗幾集，究竟睇咗啲乜嘢 ？I don't understand。睇嘅時候令我覺得非常之拗頭嘅，例如 Cutie Pie 呢部劇咧係相當之瑪麗蘇啊，嗰啲叫咩啊？即係通俗嘅一啲偶像劇8點檔嘅嗰種劇情嚟嘅。另外咧就係 Star in My Mind 入邊啦，仲戥嗰個誤會係長達咗唔知幾多集啦，到最後嗰1-2集咧先至解開咗呢一個誤會啦，先知道原來咧大家都係互相暗戀住對方啦。點解會產生呢個誤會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個角色唔長嘴咧，個嘴唔係攞嚟用㗎啦，個腦唔係攞嚟諗嘢㗎啦，導致乎嗰啲誤會咧係越積越深，越積越長，咁啊霸佔咗你成部劇好多部分啦。呢個世代咧已經係非常之討厭呢啲唔長嘴嘅人嘅啦。咁所以咧，希望各位角色們，無論你係攻定係受，或者你係某角色，希望大家都係可以長嘴嘅，因為而家咧有嘴有腦嘅角色咧，相對嚟講比較受歡迎，因為大家唔想自己嘅智商掉價。呢個而家就越嚟越多人唔中意嘅一個設定啦，已經排到係 number 2啦。各位編劇們，大家可以仔細地諗下呢樣嘢啦嚇。最後 final 排 number 1嘅呢個，的確係我心入邊排 number 1嘅，就係強行 BE。呢個世界上有 BE 美學，雖然本人都唔係好中意睇 BE， 但係咧我承認有 BE 美學，即係你覺得佢 BE 雖然係好悲慘，但係佢係凄美的，俾你留下咗深刻嘅印象。但係你又覺得冇辦法，呢個世界就係咁，必須要去接受。咁但係強行 BE 就唔係咁樣講啦，係夾硬嚟嘅。例如最出名嘅買鹽事件，買鹽事件咧唔係莫名其妙，前面欣開開心心無啦啦，最尾嗰陣唔知點解咧就買個鹽就走咗啦，走咗之後仲要嚟個替身文學。我覺得嗰個導演嗰陣時咧，俾人鬧到咁樣咧，真係抵死！我真係到現家為止，我都走唔出呢個買鹽 CP 買鹽事件啦。第2完全 PUA 我另一部劇就係《奇蹟紅》啦。我覺得我明白嘅，因為本身小説就係咁，所以咧我而家唔鬧緊嗰部劇，鬧埋嗰個小説啦。點解要咁樣做啊？我真係覺得你 BE 都算啦，我真係接受唔到嘅就係，可能你身為紅，你望住你曾經嘅愛人，佢揾到新嘅幸福，你會戥佢開心。但係你有冇諗過觀眾嘅諗法？觀眾接唔接受得到？哇！我到而家我深刻地仲記得嗰陣時，我喊得幾悲慘，上火燒3台嘅程度啦。之後嗰陣時仲流傳到出嚟，佢嘅小説版最尾有一段就係講話個紅紅睇住佢嘅愛人同佢嘅前男友復合啦，仲要喺佢嘅面前啦，佢仲要咁樣講，佢都話我戥佢幸福啦，我真係覺得I cannot， 我完全唔 OK。呢樣嘢喺我心入邊一個大雷嚟嘅，所以呢個已經係呢個啦。你 BE 都唔可以咁樣 BE 法。美學係雖然你好難受，但係你會接受。但係呢樣嘢係你好難受，同時你不能接受，你只係虐待緊我嘅心。所以呢啲強行嘅 BE 我都係大雷，超級無敵大雷嘅。咁以上咧就係票選出嚟嘅 Top 6，而家大家普遍接受唔到嘅一啲嘅腐劇嘅設定啦。大家仲有啲咩接受唔到嘅設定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分享話俾我聽啦。
等我好好地咁樣去消化一下先。我越講越激動，我而家有啲出汗啊！講起嚟真係肚入邊一吐水吐不出的感覺。咁所以大家如果心入邊好似同我一樣咧，有一吐水吐不出嘅話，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一齊同我吐苦水，講下究竟呢個世界嘅編劇們到底你哋諗緊啲乜？好，咁以上嘅影片到呢度嘅，最片記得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等我上嚟再 follow 個 IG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